Education is a progression of ignorance。你知唔知呢句係咩意思呢？其實呢一句係香港醫科嘅真實面試題目，意思就係越知得多，越發現自己唔識嘅仲有好多。呢一句説話講中咗無數目標考入醫科嘅學生同埋家長嘅心聲。網上資訊泛濫，越睇就越亂，點樣先可以突圍而出呢？當年我規劃海外升學，都因為資訊有限，行多咗好多冤枉路，所以我好明白大家嘅迷茫同埋壓力。我創立 Helios 嘅初心就係唔想新一代白白錯失機會。大家好，我係 Helios 嘅創辦人之一 Kevin。Helios 係香港首間提供醫科升學全方位專業支援嘅升學顧問公司。喺2026年喺香港2大醫學院嘅第一輪申請入邊 ，Helios 嘅學生成功攞到42個 Longibus 嘅 conditional offers， 喺全香港所有升學顧問公司之中排名第一。同時，我哋都幫學生攞到超過100個英國同埋多個澳洲醫學院嘅 offer。學生有咁優異嘅成績，全靠我哋由頂尖大學畢業生同埋資深顧問組成嘅升級團隊，由申請時間線到揀選學制，我哋對每一步都了如指掌。So Helios was very helpful throughout this entire process because the application process for every single country is very complicated and very different. And it was nice to always have someone to text and to ask questions. 因為我同時要處理幾間 university 嘅 application， 咁其實每間 university 都會有唔同嘅 procedure 同埋有唔同嘅 deadline， 咁其實靠我一個人係好難 follow 嘅，咁多得有 Helios 去幫我 sort out 翻，咁樣嘅話我先至會更容易咁樣去 follow， 並且係成功咁樣處理晒成個 application program。Kevin 幫咗我最多嘅一個點就係英國報大學呢一樣嘢，一開始係完全知個 timeline 係點樣 work， 幾時要做啲乜嘢，幾時係個 deadline 咁樣。一開始我係連 UCAT 都未開始嘅，咁佢就令到我知道幾時開始做 mock 咁樣啊。我記得咧，我係IB Year One 嘅時候咧，請咗 Helios 去幫手。咁嗰個時候咧，我對仔咧都唔知自己嘅方向係乜嘅。其實透過你哋啦，可以慢慢咧去到收集咗佢哋興趣嘅範疇，而從最後尾咧可以知道佢哋咧想報讀乜嘢嘅 passion subject。更重要嘅係，我哋有宏觀嘅全球視野。除咗香港，我哋更加會一早幫學生度身訂造海外嘅 backup plan， 等家長同埋學生可以100%安心。要幫學生揾奪醫科 offer， 我哋有2個核心策略。第一就係成績同埋面試啦。講到尾，分數始終只係入場券，所以我哋對於學術支援係細緻到連幾時應該開始操練邊個年份嘅 past paper 都會為學生編排。包括我在內嘅團隊，甚至都會親身報考大多醫學院需要嘅 UCAT 同埋 IELTS， 將最準確嘅考試技巧傳授俾學生。到咗面試，無論係本地 panel、group interview 定係英國嘅 MMI， 除咗醫科知識，我哋更加睇重 fluency 同埋 resilience。老師會因材施教，幫學生散發出應該要有嘅自信同埋氣場。第二就係課外活動啦，要令面試官留下好深刻嘅印象。你嘅 CV 係必須要有清晰嘅焦點。Helios 同埋專科醫生集團同埋家庭醫生係有緊密嘅合作㗎。同時，我哋亦都持有 Section 88慈善牌照，同唔同嘅 NGO 緊密合作，為學生規劃具社會意義嘅服務活動，甚至幫學生諗埋入讀醫科之後嘅規劃。喺遞交大學申請呢個最關鍵嘅環節，我哋嘅後勤團隊會盡力做到滴水不漏，每一份大學申請都會經過 triple check 先會正式遞交。我哋仲會主動發送重要信息提示，確保唔會錯過任何關鍵日子，等學生可以專心溫書。醫科升學呢條路充滿住挑戰同埋壓力，如果你想為仔女規劃一條安穩有把握嘅升學路，歡迎隨時聯絡 Helios 安排免費諮詢。